我哋去到咁遠嘅地方，航空公司嘅選擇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考慮之列啦。咁我哋公司咧喺過往咁多年裏邊咧，主要咧我哋都係坐呢個法國航空公司嘅飛機。點解啊？因為咧我哋留意到法航喺南美洲佢所去嘅目的地咧係非常之多嘅，例如喺東岸嘅大西洋、阿根廷、布宜諾斯艾利斯、巴西、里約熱內盧同埋聖保羅，法國航空都有飛機去到呢一度。而喺太平洋嗰邊咧，當然我哋講緊呢個智利啦，我哋講緊秘魯啦，咁呢啲咧法航都會係有呢個飛機係經呢啲嘅站嘅。嗱，甚至乎我哋講呢個厄瓜多爾呢個進化島啦，咁嗰度咧我哋亦都係有荷蘭航空、法航可以去到，網絡係遍佈成個中南美洲，係非常之方便。嗱，講到南美洲咧咁多個國家裏邊咧，咁其中有兩個地方令到我到而家嘅印象咧都係好深刻、好震撼嘅。呢個就係智利嘅復活節島。大家想象一下，細細個我諗可能我哋讀書咧已經係接觸到呢一個地方，而我哋係好想去嘅。太平洋上邊由智利首都聖地亞哥坐飛機要幾個鐘頭先去到呢一個嘅孤島，竟然間上高有人住嘅喎。除咗有人住之外咧，有啲係你係到而家都解釋唔到，有啲係高達20噸重，好多好大嘅石像，佢哋所謂嘅老祖宗，所謂嘅母埃啦。嗱，撇除咗復活節島之外咧，另外仲有呢一個咧就係 Patagonia 啦，白內國家公園啦，簡直就係靚到咧係人間嘅秘境。今次我哋今年仲揾到南美洲嘅美洲獅，巧遇呢個 Puma 呢個美洲獅，佢有好多好靚嘅山谷，好靚嘅湖泊，係簡直係一個係好靚嘅絕世秘境咯。咁我諗南美洲個魅力之處咧，點解會咁多年咧，都年年都吸引咁多人去？當然就係個地理景觀啦。咁其中一個咧，令到我係好難忘嘅，咁呢個就係世界3大瀑布之一伊瓜蘇瀑布，又咁啱得咁巧喺個地理位置上邊，佢喺巴西同埋阿根廷之間嘅。咁除咗喺巴西嗰邊，我哋海陸空我哋玩巴西嗰邊個瀑布之外咧，嗱有樣嘢好特別㗎嚇。Jack Tour 咧，我會同你玩埋阿根廷嗰邊嘅喎，我哋會坐小火車，去完小火車終點站落咗車，行棧道步行，我哋會行到去個瀑布頂嗰度嘅。咁啊，跟住咧企咗喺個瀑布頂嗰度，由上邊嗰度望落去，係非常之震撼嚇。甚至乎我哋會住埋喺個瀑布裏邊，喺個景觀區裏邊，我哋會住2晚。啊，你係置身喺個大自然裏邊咧，係非常之開心嘅。而家以下我係極力要介紹嘅咧，呢個就係玻利維亞位於一個高原上高一個好大嘅鹽沼。咁呢個地方咧就係天空之鏡，佢靚在乜嘢？靚在佢側邊係冇高樓大廈咯。你係一個比香港地方大10倍嘅一個鹽沼，有呢個係啱啱好12月到3月，正正就係佢嘅雨季。而佢一落咗雨之後咧，出現一個薄薄嘅一層嘅湖水啊，咁啊係映照住好多好多唔同嘅靚景啊。嗱，喺呢個湖沼上高，我哋會做乜嘢啊？我哋會賞日落，我哋會觀日出，你會感受到乜嘢啦？套用詩人一句説話：落霞與孤鶩齊飛，秋水共長天一色。嗱，孤鶩未必有啦，咁但係當你係喺於呢個咁靚嘅大自然嘅美景底下，你基本上落霞你已經係醉咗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靚嘅地方，你係必須要去嘅天空之鏡。巴西里約熱內盧最大嘅嘉年華，佢係全世界之最啊！咁所以既然而家你都去到南美洲啦，點解你要錯過呢個年度盛事呢？咁而喺呢個嘉年華會裏邊咧，嗰晚黑 Jack Tour 會點樣同你安排？我哋會安排你咧喺個會場裏邊咧最中間 VIP 嘅區，喺呢個區裏邊咧，我哋會飲住嘢飲，食住小食，甚至乎有人同你化妝。你嗰晚你會好開心嘅嚇。咁啊，跟住嚟講咧，你會同埋嗰啲嘅舞者一齊跳舞，喺呢個好震撼嘅音樂啦、唱歌嘅歌聲底下咧，有一個持旗手，森巴學校嘅持旗手，佢係帶住好多好多唔同嘅花車出場，過千人去跳嘅。咁你諗下呢個幾震撼？嗱，我哋睇得獎嗰幾間嘅喎，得獎嗰幾隊嘅喎，我哋咧由佢係得獎勝出咗嗰5隊，由5、4、3、2、1咧，我哋係慢慢我哋會再睇一次嘅。咁所以咧，你當你身陷喺嗰個會場裏邊咧，你係會覺得係非常之開心，一定你會全程投入，有位俾你，你都唔會坐啦，係咪嚇？